wanna break. Break through the sound. 我的最愛全理電台 Break through the sound。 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啊？耶，你明唔明啊？ Yo, what's up? 我問你明唔明啊？ It's laundry day. 歡迎收聽，你明唔明啊？嗨，大家好，又見面啦我哋。有冇收聽我哋上集嘅節目咧？有啦，梗係好正啊！我覺得係啊，聽過好多次，好有共鳴收到好多係啊聽眾嘅都同我講，哇！你嘅節目真係好好聽啊！係啊，盡數佢哋心中想法係啊係啊，大家都又好笑又好聽，啱聽幾次聽狂到 loop Smith 把佢哋，聲，哇！即刻個感覺咧想打人啊！係啦，yes。講得好，好啦，咁啊上次講完廁所啦，今集咧大家有啲咩共鳴嘅事想同大家分享咧？我哋今集嘅主題就係旅行。嗱，講到旅行咧，咁大家都就嚟成 break 啦，會唔會話諗住咧喺今次嘅放假嘅時候咧去下旅行咁樣咧？真係好想去旅行啊超想，去見識下啦，真係好似好好玩咁樣。咁大家去旅行嘅時候咧，都有冇發生過一啲咧好奇怪或者特別嘅事咧，令到你覺得哇，真係永世難忘啊咁樣？一定有啦，就等我哋咧為大家揭曉一下啦。Did you make me？有誰共鳴？有誰共鳴卡？有誰 A 腿啊？有誰共鳴？又再一次嚟到有誰共鳴嘅時間啦。咁今日邊個為我哋分享下先呢？嗱，今日咧就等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啦。上集竟然俾 Sita 咁樣去攞到名門，係咯，哇，幸福啊！今次我攞硬，我攞硬 ，OK，係咩？大家咧去到旅行嘅時候咧，咁你除非去一啲即係可能英國啊，咁你隻英文 OK 嘅，咁就話即係冇問題啫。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啲唔同嘅國家，例如韓國啊、例如日本啊，你都唔明當地語言嘅時候咧，你好容易有個問題就係語言不通啊。咁樣咧，我去中國噶，你中國又怎麼樣啊？你的大家啲國語都係一樣爛啊！哇，好啊，你的普通話怎麼樣？我嘅普通話好爛哦！表演一下。怎麼表演啊？我在表演的話，大佬我在猜我 hall table 啊，周圍的人 ，high table 啊，都是英文又唔都是得中國內的朋友，我都可以控制大局啊，控制大局。哇哦！嗱，語言不通咧，除咗我問題之外，其實大家都有啊，講真。所以咧，大家都會用一啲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即係例如我想去廁所啊，咁樣佢哋可能會用啲 body language 啊，即係可能夾起個 pat pat，喂this 咁樣。你撞到個。如果你坐喺度發行業夾起，如果你坐喺度夾起個 pat pat，啲人以為你想放唔係，即係大家可以引誘人咁樣。大家都會有出啲，古話大家都會知道發生咩事咁樣嘅。咁所以即係如果你遇到一啲語言不通嘅時候咧，即係大家會用啲唔同嘅 body language 去同啲native 嘅人去溝通啦。嗱，我個朋友咧都有呢一方面經驗啊，俾大家聽下。body language 嘅事咧，其實好多 friend 都遇到。喺我身邊咧就有讀 CDV Year 3嘅 Nancy 杜敏咧，想同大家分享呢件事。Nancy 你好 Hello，咁 Nancy 咧，咁今個暑假咧就去咗印度啦。咁咧聽講咧都發生咗一件事咧，就係即係大家語言不通嘅時候咧，用 body language 去溝通嘅趣事喎，係嘛？係啊，嗰時喺印度咧，其實唔係好多人識得講英文，即使係識得咧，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單字。但係有一次咧，去到一個旅店嘅時候咧，因為佢係一個家庭經營嘅形式，咁佢喺嗰度咧認識咗第一個嘅印度嘅女性朋友，咁所以佢英文咧係更加比一般嘅男性差，但係我哋嗰晚傾咗成晚偈喎，咁所以都係用一啲好簡單嘅 body language 去傾嘅。咁一開頭講嘢咧，其實已經唔係好明噶啦，即係佢有啲悶悶地咧，竟然直接捉住我隻手就去觸碰佢嘅乳房，咁之後我好震驚啦。然之後咧，佢加上佢其他嘅單字啦，或者係說話咧，原來佢想表達俾我聽咧，話問我有冇啲咩豐胸嘅方法，或者係豐胸膏介紹俾佢喎。然之後我覺得好得意啊，冇諗過係喺異鄉有一個人直接問我有冇去討論呢個話題。之後後來透過呢一樣嘢咧，就同佢講開佢嘅婚姻生活係點樣啦。咁其實我聽嘅時候都覺得即係
比較印象好深刻，因為其實個女仔大我2年嘅咋，但係佢已經有2個小朋友，同埋咧佢係好愛佢丈夫，同埋為佢丈夫咧想要做出好多唔同嘅改變同埋犧牲。咁所以雖然由豐胸高呢個話題開始講啦，但係一直講到佢點樣愛佢老公啦，想佢老公改變啦，甚至乎喺我臨走之前咧，仲希望同我做一場大龍鳳，就希望叫佢老公唔好飲咁多酒咁樣。哦，喂，咁即係個 body language 除咗可以令到你哋兩個即係喺嗰件事嘅溝通之外，仲可以成晚傾偈喎，即係打開咗個話題。所以其實一直都係用一啲好簡單嘅詞語，但係咧因為大家經歷過嘅嘢，譬如話你飲完酒對屋企唔好嗰啲嘢，即使無論喺印度又好，喺香港又好，其實我覺得都大同小異。所以當一估到少少嘅時候，其他嘅都會好自然就會 get 到，反而係更加深刻嘅係唔係淨係了解件事咯，而係喺佢傾偈啊，喺佢 body language 啊，喺佢嘅笑容啊，會體驗到佢有幾愛佢老公，同埋佢好開心有一個人可以 share 到。因為喺印度裏面，佢即使呢一啲嘅話題咧，都唔會同最親嘅人分享，譬如姊妹啊，由細到大玩嘅朋友啊，屋企人啊都唔會講，但係偏偏就會同一個我唔識同埋唔同國籍嘅人去分享咁多嘢，所以我覺得佢嗰陣時笑得好燦爛，好開心。今日唔該晒 Mancy 接受訪問啊，覺得唔使。嗱，聽完我嘅朋友分享，係咪覺得語言不通有好多趣事發生咧？還好啦，OK 啦，一般啦，真心爭住到咁樣啦，係嘛？其實覺得咁樣。咁你個 friend 最尾有冇介紹到？係啊，唔係佢係咁叫佢係咁叫我個 friend 就話，快啲叫你香港個 friend 速遞啲豐胸膏俾佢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即係最後都冇咯，因為佢瞓咗1晚啫嘛，咁之後就走咗。但係呢個語言不通令到佢發生嘅趣事，佢到而家都仲非常之記得咯。可能所以印度有好多香料咧，可能係啊，其實都得嘅，只不過冇人敢問咁樣。係啊，因為唔講得嘢，啲女人唔講得嘢，因為。咁大家仲有冇其他俾我更加好嘅共鳴先？有啦，算啦，你嗰個語言不通，咁好平常啫。你去到第二個國家，當然一定有語言不通噶啦，但係。更加多人會遇過嘅咧，就係好似我啲咁嘅靚人啦，咁就當然啦，咁你去旅行啦，咁一定會吸引到好多唔同嘅即係狂蜂浪蝶過嚟啦。就好似我自己咧試過無數次旅行到，即係個個都會嚟搭訕啊，但係嗰啲全部都盲咗，怪啦，真係我試過好多次，因為真係可能行出街度好似太似超模嘅氣勢啦。會唔會係咁啊？真心係真心，同埋但係咧收聲啦。但係呢個咧，我試過好多次啦，但係喺度搭下訕啊，即係聊下就話嗨咁樣嗰啲嘢啦。但係咧，我有朋友真係佢試過呢個經歷真係太誇張啦。大家嚟聽下啦。Yo， 大家好，又嚟到我呢個訪問嘅時間啦。今日咧，我哋有幸請到嚟自 PRA Year 2嘅阿子嚟同我哋分享下咧，佢旅行嘅時候遇到艷遇嘅事。咁咧，阿子你去過咩地方呢？我5月嘅時候去咗新疆旅行。咁你具體嘅呢個遇到艷遇嘅事情係點呢？咁咧，我哋去新疆咧就會去好多草原啦。咁因為咧，你知草原唔可以揸車上去噶嘛，咁我哋就要騎馬啦。咁我嗰時咧有2個 friend 咧就跟咗嗰啲哈薩克族人啦，就騎馬上個草原嗰度。咁樣咧個故事咧就會咁樣發生啦。因為咧有2個哈薩克族人咧就會陪我2個 friend 咧就做馬夫，就拖住佢哋行嘅。咁咧一上到去啦。咁咧，其中一個人咧就同我 friend 講，因為係2個女仔嚟，佢就話你們2姐妹啊咁樣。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其中一個 friend 咧就話當然不是啦，我比她漂亮多啦咁樣啦，即係話自己靚好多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嗰個哈薩克族人聽到咧就深表認同咁樣啦。然之後咧，佢就開始露 flirt 我個 friend 咯，即係佢一開始咧其實都冇乜嘢嘅，即係純粹問下佢嗰啲即係今年幾多歲啊，喺邊度嚟啊，點解會嚟新疆嘅咁嗰啲啦，即係問下佢家庭背景，即係有啲咩人咁樣之類嘅。跟住後尾咁個 friend 真係不以為意咁樣繼續傾偈閒談咁樣啦。跟住之後咧越傾下啦，跟住咧就開始講即係數自己嘅家當喎，即係話自己有唔知幾多十隻馬，然之後唔知幾多匹羊咁樣50匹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即係猛咁喺度數啲嘢啦，跟住 friend 就心諗點解要同我講啲咁嘅嘢咧咁？
跟住後尾就開始嚟了啦，跟住就開始問佢感情嘅生活咁樣咯，就問佢話你冇拍拖咁嗰啲啦，跟住話我還沒有結婚，你有沒有興趣到這邊來啊咁樣喎。跟住求婚就走。跟住個 friend 咧就好驚啦，但係因為佢要靠佢拉住隻馬咁嘛，如果唔係佢自己唔識騎咁樣啦，跟住就即係冇辦法啦，跟住就默默咁樣跟住佢咁樣啦，跟住之後咧。佢再即係進一步行動啦，跟住咧佢竟然咧同我 friend 唱情歌，跟住咧佢係唱咧即係新疆即係大陸嗰啲咧好多嗰啲即係好靚嗰啲啦，跟住咧佢就同佢唱一首大陸嘅名曲叫做《等愛的玫瑰》。我個 friend 真係受不了啊咁樣啦，但佢最後尾咧，即係同佢有一張合照咁樣啦，跟住然之後佢咧落完草，即係玩完草原落翻嚟嘅時候就幫你睇啦，跟住我哋即係聽完佢呢個故事好興奮啊嘛，咁好想即係一睹佢嘅風采，究竟呢個男子係何等樣貌咁樣啦，跟住一睇就咁好啦，今日好多謝咧阿子同我哋分享佢呢個艷遇嘅事情啦，多謝晒。聽個故事啦，冇精彩咧嚇，騎下馬變求婚啊！遇上咗哈薩克嘅 flirt 精。雖然我覺得嗰個 friend 都應該唔夠我咁靚嘅，其實，但係真係好 common 啊！啲艷遇嘅事情。我諗唔好再談及你靚嗰樣嘢。係因為眾所周知會高啲咯。OK。收聲啊！我為咗我做話明門咯，為咗你着想就叫你唔好再講隻靚嘅。錯啦！而家今次到我蟬聯嘅機會啦，好唔好啊？咁咧。大家咧，冇人理個 sitter 咯。係啊，個勢啊，個勢冇咗你，我明佢哋噶。好啦，兩集咯。嚟好，咁今次咧，我哋其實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咧，都會遇到唔同嘅文化噶嘛。咁咧就好似我哋中國人去到其他外國，都會感受到嗰種熱情、嗰種開放，其實唔同啊，真係。係啦，咁咧我有個 friend。啊係喎，咁我哋要請 producer 嚟啊！就連我哋嘅 producer，就連我哋嘅 producer 啊，都去去到邊啊？我覺得咁，你話都遇過呢啲咁嘅，夠啦 ，producer 自己講啊。Hello，遠道由 Panel 過嚟接受我哋嘅訪問。producer 羅鳳儀小姐，靜啊！好啦，咁而家我要講啲咩啊，Zita？咁咧，我聽聞你有 cultural shock 喎。係啦，咁我覺得好多人都應該會遇過即係去旅行嘅時候都會遇到啲 cultural shock 嘅。咁咧，我自己最深刻嗰個 cultural shock 咧，就係嗰陣時我就去咗意大利個零月就做 internship 啦。咁我最 shock 咧就係嗰度啲人嗰啲 party life 啊，佢哋 life 係啦，即係佢哋真係好中意 party 啦。咁嗰啲 party 就唔係好似我哋嗰啲 Christmas party，大家會禮物到會㗎嘛，呢個叫到會，咁就唔係咁，即係佢哋係可能即係佢哋咧係中意飲啊即係飲酒啊揼到勁大聲 music 喺度嗰度揈啊攬攬錫錫啊咁樣，咁我自己去到一落機咁樣咧，即刻就揾人帶去 party 玩咁樣噶啦，咁一落機即刻去 party， 即係我晚即刻就你係咪跳健身波嗰個？跳健身波去 party， 我有你有啊，你有跳健身舞？唔係，即係我咧就有扮下嘢咁樣。跳健身舞嘅舞蹈，然之後Hong Kong people 都係 dance like this 噶啦。我哋咁樣，我諗即係最 shock 即就唔係跳舞飲酒呢啲啦，即係其實你已經睇嗰啲咩 Gossip Girl 嗰啲都睇過啦，係咪先都冇乜嘢。唔會跳健身舞。咁就有一次咁，佢哋咧好興就去嗰啲 house party 嘅，即係就去一啲人哋住嗰個地方咁樣就玩啦。咁我就嗰陣時我哋就去咗一個。即係我哋住嗰個 apartment 就好多唔同 flat 啦，咁我哋就由自己嗰個走咗出去，去人哋個 flat 嗰度就去嗰啲 house party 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同兩個 roommate 去，即係同我嘅兩個 flatmate 去啦。咁咧就去到嘅時候咧，咁我另一個突尼西亞嚟嘅嗰個 roommate 咧，嗰個 flatmate 咧已經衝走咗，唔知邊度 dancing 緊啊 kissing 緊啊咁樣啦。我就哎呀咁啦，跟住之後我就冇乜嘢咁啊見識下啦。咁我同我即係我巴西 roommate friend 啲咁樣啦。咁我哋就一齊咁玩，即係玩下咧。跟住我個巴西 roommate 就冧咗啦。然之後即係已經飲到冧咗 shock 咗咁樣啦。然之後咧，但係我個突尼西亞個 roommate 咧，咦再見翻即係望佢，咦不知所蹤咗咯。咁算啦，我哋翻房啦。即係我個 friend 都冧咗啦，要拎佢翻房。一入到房就突然間有冇一個意大利嘅佬一個
一個佬喺我哋個 flat 出現，咁嚇親啊！跟住我就嗰個人仲同我講咁炒咁樣，佢嘅衣着係點樣先？即係佢個身有冇？有衫嘅。哦，跟住我就係跟住我就好急佢就抄，跟住就搬住我個 friend 搬走衝咗翻自己房，因為我哋係即係個突尼西亞個女仔自己住一間房啦，跟住我同個巴西嘅女仔就另外住一間房嘅。咁我衝入去啦，咁另外咧就有我哋做同一個 project， 呢個 intern 佢同一個 project 嚟咧，佢就瞓，即係因為好亂㗎啦，啲房已經唔知去到邊度，跟住佢就瞓咗我哋房嘅 sofa 啦，我哋嗰個 flat 嘅 sofa 啦，咁個 sofa 咧就咁啱喺正個突尼西亞女仔同嗰個男仔嗰間房嘅外面喎，咁我正準備瞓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人敲門，聽到係阿 Ann。佢哋有啲嘈，好尷尬，佢哋有啲嘈，你介唔介意我翻你間房度瞓一陣先？咁我就好啦，你入嚟啦咁樣。咁即係其實可能人哋傾偈啦，咁傾偈啦，跟住傾得有啲嘈啊，係啦，咁係啦，咁究竟佢哋嗰晚做咩咧？咁大家都自己想像啦。咁同埋就係學術交流啫。係啦，咁我覺得最即係我覺得最 shock 就係其實嗰個男人係唔知邊度嚟。即係其實唔係任何我哋啲 project 未定咩，即係其實佢哋真係即係可能佢唔識嘅，係啦，即係第一次見，第一晚見咁樣。其實嗰個女仔咧都聽完之後就搭上咗又唔知邊一個project 未咁樣啦。咁我自己都俾佢哋呢個好文化衝擊到，佢哋嘅開放嘅觀念我都幾衝擊咁樣嘅。今次仲唔係我做名媛，大家都俾文化衝擊過咁啊，係咪先？我未試過，係我漸亂啦，好唔好啊 ？Sorry，Sita， 我唔係好覺得佢夠啦你。跟住下一個係邊個啊？下一個咧就係我啦。咁咧繼上次講完廁所之後咧，咁好似 Sita 話齋啦。人平均每日都去勁多次廁所啦，咁所以去旅行都係要去廁所噶嘛，係啦。咁咧，尤其是咧就係去內地啦，咁可能嗰度嘅地方比較污糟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可能即係廁所入邊都比較污糟咁樣啦。咁我就邀請咗我嘅朋友，都係 PRA Year One 嘅 Alice 一齊嚟分享。Alice 我黑尾嚟嘅 ，Alice 我啲 fans 嚟㗎，係嘛？會唔會係咁啊？好嘢，歡迎晒 Alice。Hello Alice， 你要唔要澄清一下？我唔係羅海文 fans，咁飛就呢啲，要話係咁樣。好啦，咁我哋請 Alice 嚟分享一下佢喺內地去廁所一啲好嘔心嘅經歷啦。咁樣咧，咁因為我係同個男仔一齊去嘅，之後咧，咁我覺得女仔去旅行都幾慘，因為女仔條尿管短啲噶嘛，之後成日都要去廁所啦，係啊，咁專業嘅知識，好深密嘅一樣嘢。之後咧，咁我哋就去一個某個車站嘅廁所，一入到去咧，我真係蔚為奇觀啊！咁我個男仔 friend 咧都想去嘅，但係佢一入到去咧，佢就咁樣咗一聲啦。之後一包屙緊屎嘅男人就迎頭就啤咗佢一眼，之後佢就走咗啦。之後呢，咁我就自己去女廁啦。咁樣令我最 surprise 嘅一樣嘢呢，就係內地啲廁所原來冇門嘅。之後我一入到去，又見到成班女人喺度屙屎啦，因為極臭啦，即係話屙尿嘅，係啊，一棚人咁樣，即係佢哋屙屎，係啊，即係踎噶嘛嗰啲，仲要係，之後啲瓷磚咧，嗰啲罅就攝住啲黑掹掹嗰啲嘢啦，咁樣我就考慮緊，我到底去唔去好呢？但係因為我陣間係要搭成6個鐘嘅車嘅，所以我冇得揀，之後我就去啦。之後呢，但係個 concern 就係因為佢冇門，咁我到底要用 pat pat 對住出面，定係用我塊面對住出面呢？咁樣我係最尾係揀咗一個錯嘅方式，就係我用我塊面對住出面。係咩？但係我覺得 OK 啊，好過個屁股對出面。但係你咁樣你踎廁咁，你踎喺度，咁你要張開你嘅雙腳。係啦。乜其實踎即係其實背向出面嚟講會核突啲咯。但係你見唔到你個樣。但係佢會睇住你個過程喎。我想問咧，咁你入到去咧，成棚人都係 pat pat 對住你，一定係塊面對住你啊咁？有啲人係塊面對住我，即係佢哋交叉咁樣。我試過去黃埔軍校，直情係咧，即係佢一排咁樣嘅廁格啦，但係全部都係腰間嘅咯，即係你一企身，你望到左邊同右邊嗰個如廁嘅情況，係真係恐怖到咁樣。你咪真係認同人哋嗰個點啊？真係。唔係，我唔係認同。Hello，係啊。
Phoenix 嗰點差啦，講真。對比我嗰啲，我哋爭得太遠，會唔會爭得太遠先？會唔會兜到咁？係咯我 cultural shock 太硬啦啩。好啦，今日多謝晒 Alice 啦，雖然你嗰個點都唔會贏嘅，多謝。唔爭啲咯，爭啲咯，同 Smith 嗰個真係爭太遠。好啦，咁我哋4個都分享咗自己嘅經歷啦，咁不如我哋而家快啲進入下一個環節。四家真名時間。明四家真名，我明啊。你明乜嘢啊？係我明。歡迎嚟到四家真名嘅環節。嘅四家真名嘅環節咧，我哋咧好榮幸啊，邀請到咧喺香港城市大學讀緊書嘅 Jason 咧嚟同我哋咧做訪問嘅。好 Jason 介紹下自己先啦，不如。嗱，咁我係 Jason 啦，咁我就讀 City BBA 嘅，詳細嗰科就唔好講啦，係太多人認得我就唔好啦。Jason 非常之威嘅，去過好多地方噶，不如講下你去過邊啲地方？係咯，係咁易講。咁亞洲嚟講咧，我就去過日本啦、韓國啦、馬來西亞、泰國，跟住仲有馬爾代夫啦，跟住歐洲就法國、瑞士、意大利同埋希臘咯。大概真係勁，旅行達人啊係。Jason，點解你咁中意去旅行嘅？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可能係我住喺香港啦，咁我都係。咁我都知，但係因為同埋個人比較中意即係去多啲唔同嘅地方見識下啦，即係唔係話淨係睇風景，即係我選擇 backpacking 嘅原因就係因為希望我可以感受到多啲唔同嘅 local culture。咁我哋今日咧請到 Jason 咁嘅份量嘅嘉賓嚟咧，就係話我哋分出勝負嘅。咁咧我哋每人咧之前咧就分享咗一件我哋覺得每個人去旅行咧都會有共鳴嘅事啦。咁 Smith 這件事係咩咧？咁啊，我遇到嘅事咧就係咧一啲語言不通嘅障礙啊，最有共鳴嘅一件事。喂，我多講，我覺得我件事先係最有共鳴嘅引起，因為咧靚人先會有嘅，靚人先會有啫，唔係最有共鳴啦。咁我覺得好多人都好靚噶嘛，咁就知得你未遇過啦，遇過好多啦，係嘛？你自己都未遇過，你講我覺得明，我呢個我一定做名門。係咩啊？係咩啊？咁係咩啊？我咪講艷遇咯，即係會遇到艷遇，渣啲咯。我覺得係又係時候我蟬聯嘅時候咯，呢個就係。但係咧，少少冇人理你喎。你哋好過分啊！好，咁我嗰個咧，其實咧就係文化衝擊嘅，咁就有去到其他異地，咁就被嗰啲文化開放嘅文化衝擊到，係啦，呢個算罷啦。你自己好似唔係向上努力喎。好啦，咁我嗰個就係去到唔同嘅地方，佢哋嘅衛生情況就非常之惡劣，特別係廁所啲啊，係啊，你知嗰啲。咁 Jason 聽完我哋4個嘅唔同嘅共鳴咧，你覺得邊個係即係最有共鳴同埋最多人會遇到嘅咧？我諗都應該係，其實我都係覺得語言嗰個最。都話啦。頭先你講嗰個其實都唔算係啲咩好發展得好好嘅國家啦。其實我去到意大利啦，即係可能個個都會覺得係即係英文水平都應該 OK 啦，但係其實唔係想像中咁嘅咯。即係除咗賣售票嗰啲人啦，或者一啲 hotel 啊 hostel 嗰啲人識講英文之外，其他都應該係大部分都唔識嘅。tickets 啊 train 啊呢啲咁簡單嘅英文字佢都唔識啊。咁係咪應該要做啲即係肢體語言，即係 train 就勁辛苦咯，又或者畫畫咁樣。其實 OK 嘅，因為我自己都會帶定啲紙去，即係課有啲咩就畫啊，或者做定啲身體語言啊。所以如果要去旅行嗰啲人咧，就帶定紙筆啦，因為就你覺得好似好高教育水平嘅國家都可能唔係啊，幾好玩啊，日日都玩猜猜畫畫。我就係 dictionary 咁樣話，誤會咗你咁嘅一個字一個字咁樣。3隻字。咁我想問下啦 ，Jason， 你覺得旅行最重要係咩咧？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咧係揀啱一啲志同道合嘅同伴嘅，因為其實啲咩事啊？唔係同伴啊嘛，去旅行對成個幾月嘅。你係咪想同 Jason 去先而家？乜料？但其實咧，即係如果咁啱唔好彩啦，即係譬如可能係 even 係同你嘅，即係可能以前好熟悉嘅，即係乜嘢都講都好啦，但係有時候去到旅行嘅時候，即係要面對一啲突發性嘅意外嘅時候，可能會真係會令到你失去咗一個朋友咯。
即係好緊要嘅一個地方就真係要揀啱 partner 去啦，因為大家即係如果大家高唔同嘅時候呢，就會當中可能發生好多拗撬啊，又或者令到你失去咗一段友誼啊。你今日多謝 Jason 同我哋俾我哋咁多意見啦，咁我哋快啲去第一個環節啦。命運啊，實驗室。正喎呢個。好啦，又嚟到我哋名門實驗室嘅時間啦。咁喺陪住我哋嘅呢，仲有我哋嘅 Jason 仲喺度啊，Jason 仲喺度啊，係。Sita 一陣要送佢走，唔好係咁啊！咁咧今日咧，我哋呢個環節啦 ，Jason 就會同我哋分享一啲咧去旅行咧一啲好實用嘅 tips 喎。好啦，咁第一個對 backpacker 最有疑問嘅就係需唔需要 plan 好個行程？聽人講話 freestyle 仲正啦。係啊，即係好似哇可以力奇下，即係行到邊瞓到邊嘅。對。因為其實係兩種唔同嘅體驗嚟嘅，因為可能係即係我有 plan 嘅，就係因為我唔想浪費咗一啲唔應該浪費嘅錢，始終budget 有限咁樣啦。即係可能係如果你去到咩都去到揾嘅時候，可能啲 hostel 甚至會可能我諗貴最起碼即係1晚咁計啦，可能貴50-60蚊港紙咁樣啦。60蚊夠我食2餐。你幾節儉喺歐洲嚟講咧，就一餐都未必食到啦。即係如果想食嘅，個使費已經好大㗎啦，即係唔好再添加咯。就係啊，咁如果你即係另外一個方法，即係 freestyle 多啲嘅，就其實嗰個體驗同埋經歷會更加難忘咯。不過我都係即係嗰個即係安全性嘅問題又有喺度啦。因為始終可能你話瞓火車站，的確係一件幾難忘嘅經歷，我自己都好想試。即係會安全問題同錢問題，即係睇你 plan 唔 plan 咁樣。咁但係我聽聞咧，去歐洲你去親都1-2個月噶，咁啲錢點算啊？好貴，好多噶，點解你帶幾萬蚊去咁啊？帶幾萬蚊身咁樣，係啊，擺喺身上邊。因為嗰陣咧，我就係真係我淨係帶住啲 cash 喺身嘅。哇！你帶幾多？危險喎！我將即係。我估計自己每一日要用幾多啦，跟住就擺喺個類似腰包嘅物體，收喺褲入面嘅，係啊，即係收喺條褲入面。咁你攞錢喺條褲入邊？所有 backpacker 都係咁嘅，啲人咧都冇乜感覺，係啊，冇乜問題。即係伸隻手入去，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平常嘅習慣嚟㗎啦，已經係。係啊，跟住我其他啲。會俾人搶嘅咩？即係俾人捉住你懟隻手落去。其實都幾難。太啦嘛！因為你唔去啲小巷就係一定冇問題咯，其實。哦，即係冇喺大家突然間伸隻手入你條褲度嘅話。另外啲錢咧，我就會收喺隻襪入面嘅。哇！原來真㗎，即係真係會收晒咁啊！如果唔係襪頭，即係個腳眼嗰度啫。仲有呢個旅行支票，你就可以喺香港即係其實佢世界各地都有分行嘅。咁你就先入一筆可能係3萬啊4萬咁入去啦。咁你去到外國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揾翻嗰啲分行，跟住呢就根據當時嘅匯率就撳翻幾多錢出嚟。咁同埋呢，咁可能旅行呢有咗好多意料之外嘅事，咁你要點樣面對呢？即係冷靜係真係最緊要啦。即係我哋有買保險噶嘛，其實就應該避免晒所有危險嘅事情。即係即係唔好追啦，又或者唔好同人即係如果佢真係老笠你嘅話。除非你真係好有膽啦，因為我其中一個朋友咧就係即係攞翻把刀兇翻佢轉頭。哇！但係可能就人哋咁唔係個個都有咁身位，唔知人哋有槍嘅。咁即係睇下有膽咯。不過通常都係直接俾佢攞就算，因為始終買咗保險嘅時候，即係你報咗警，又或者攞翻晒，即係你本身屋企裡面有晒單啊。即係就好易 cam 到嘅，其實即係都係為咗自身安全先嘅，啊、就唔好去魯莽我做啲咁嘅嘢，即係危害自己安全。咁最後一問啦，就係Jason，你有冇一啲推介或者你下一個地方係想去邊？係啊，好想去邊度咁樣？其實我會想試下去北歐嗰邊。即係因為我本身未去過荷蘭同德國，試下自己去。自己去，犀利！加油加油嚟㗎！好啦，咁多謝晒我哋今日嘅嘉賓。係啊，重量級嘉賓同我哋分享咗好多佢自身經歷啦，同埋好多旅行嘅趣事嘅。多謝晒 Jason，耶！
哇 Smith 聽完你推介已經去咗旅行，係啊，衝咗走咗去咗旅行啦已經。哦，佢跟阿 Jason 去咗 backpack，跟阿 Jason 去咗旅行，抌低咗 Sita，又係我，因為佢唔係一個好嘅同伴，I'm sorry。係嘛？所以啦，我覺得你哋聽完呢節目啦，係咪好興奮，好想即刻攞 backpack 去旅行呢？哇！去旅行啦，去旅行啦！冇 backpack 就快啲借啊，快啲去旅行。好啦，各位，心動不如行動。係，但係去到外地，記住都要收聽我哋嘅節目，記住留意我哋下集節目，你明唔明啊？拜拜。